Hello，大家好，我係教人揾工、見工、返工、轉工嘅 coach，我叫 Amy。呢個 video 咧，其實係我想試錄好耐噶啦，因為咧我喺 Flash 嗰度咧見到有個題目好有趣啊。咁如果睇翻日期咧，已經係1月發生嘅事啦，但係我又好慢啦。咁呢個題目點樣有趣法咧？佢就係話見工被問過最荒謬嘅問題大賽。樓主咧就請大家貢獻佢哋遇過一啲 interview 荒謬嘅問題，咁大家交流一下。咁咧我一路碌落去咧，我發覺真係好有趣，但係咧有啲即時反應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喎。咁所以咧睇下呢個 video 係咪可以成功，一路睇呢個 Flash 嘅留言，一路咧加插我嘅意見，睇下大家會唔會中意睇啦，又或者我係咪真係成功錄到呢段片去同大家分享嘅。好啦，咁事不宜遲咯，咁啊先睇下呢個先。HR 問你想唔想結婚？吓，而家嚟求職唔係求偶喎，關唔關你事？嗱，關於結婚咧，確實 HR 真係會問㗎喎。咁有時咧係出於好奇啦，有時就係真係想了解個 candidate 多啲。咁係咪話好唔啱咧？或者係咪真係好荒謬咧？我覺得有時係真係跨越咗個 boundary 嘅。咁如果你真係好唔 comfortable 嘅，咁可能你就話唔使透露住啦。咁但係如果你想象下，你新識一個朋友，可能佢都傾下偈咧，都會問下你你婚姻狀況點㗎？你係咪 single 啊？定係 available 啊？定咩啊？咁可能你都會覺得交一個朋友講下自己嘢，你唔係好 mind 嘅，唔好介意嘅，咁你咪答咯。咁 interview 一樣啫，即係如果你想對方了解你多啲嘅，你覺得又透唔透露結婚又唔係咩一回事嘅，咁你咪可以講下咯。咁我又覺得唔使好 strict，下下落晒閘，話你問到我任何 personal 嘅嘢我都唔講噶啦，又唔使咁樣嘅。好啦，HR 問你認為你對比另一位候選人博士學歷嘅，你有咩優勢？我平過佢咯。係咪平過一個博士學歷嘅係一個優勢呢？即係我唔係一竹篙打晒一船人啊！但係咧有時咧讀書讀得太多嘅一啲朋友咧，部分咋戴定頭盔先，即係有一啲啦，讀書讀得太多咧係會轉牛角尖，或者比較執着，或者我哋叫做離地啊。咁所以如果你覺得對比高學歷嘅人，自己冇嗰學歷，當然有優勢啦，就係貼地啲咯。可能實幹啲咯，可能了解民情多啲咯，了解工作內容多啲咯，唔會轉牛角尖咯，實際咯，get things done 咯，咁呢啲都係可以講嘅優勢嚟嘅。HR 話見你喺 CV 度寫你大學副修西班牙文，想請你用 Spanish 介紹下自己。咁呢位 candidate 咧就背咗一段罐頭嘅自我介紹。跟住就問 HR 你都識 Spanish 㗎？HR 話唔係啊，我唔識㗎，純粹想聽下你講。咦，咁都幾好啊！咁起碼咧有啲交流，咁有啲 chemistry 啊，起碼叫做有來有往，有啲對答啊。咁你又識得問翻佢，咦，你係咪都係識 Spanish 㗎？咁可以繼續用 Spanish 對話。咁呢啲有溫度嘅對談係好嘅喎。HR 問平時你公餘有咩愛好？會踢下足球之類，都會打籃球。咁會係咩位置呢？而家多數都係防守中場，打籃球係 shooting guard。HR 問咁你以上經驗喺工作上有冇幫助？留言嘅人士就話冇幫助。其實咧，我嘅意見就係，如果去到最後話冇幫助，咁樣講就太倔嘅。咁其實咧，HR 都係幫緊你助攻啊。有冇留意？HR 都係問緊你，除咗了解你多啲之外咧，都係問緊你，你打波啊，有啲乜嘢可以幫到工作？其實佢俾緊位你去表現自己。咁點解 candidates 唔把握下咧？如果係嘅話，可以講下籃球，或者足球都係 teamwork 啊。講下你係咪同人合作無間，大家即係可以標一個默契去贏波，擺好自己嘅定位。協助人哋去入波，總之大家一齊贏，呢啲 teamwork 啊 team spirit 咧都係可以講下嘅，又或者拼搏嘅精神咯，唔怕辛苦咯，追求你嘅目標咯，為咗你嘅達到嘅目標，你可以係好努力嘅，咁呢啲都係可以講下，都係對工作有幫助嘅。去一間賣影印紙廠見 sales，HR 問你點睇 A4 紙？呢個咧係我界定為比較 tricky 嘅問題，即係比較刁鑽或者你覺得有少少刁難你嘅問題，就好似話新界有幾多隻牛啊，大陸有幾多隻豬啊，嗰啲 tricky 問題一樣啦。你點睇 A4 紙？其實咧用啲創意都得嘅，咁咪由你接觸 A4 紙嘅角度講起咯。譬如平時咧接觸 A4 紙咧就係成日俾佢戒親手噶啦 paper cut，所以咧對佢冇乜好感，但係亦都欣賞佢有咁鋒利即係咁 sharp 嘅邊緣。證明咧一件事都係有好多面睇嘅。嗱，我純粹係即係 brainstorm 即時咁樣吹水啦。咁有時 interview 就係考你反應或者考你 as 一個 human being，即係人性化啲去睇一件事，你會係講到啲乜嘢相關嘅咯。咁其實又冇對與錯嘅，又冇啱同錯嘅，又冇好正確答案嘅。從中 interviewer 其實就係想睇下你係咩為人，你嘅性格啊，你嘅睇法觀點係點樣樣嘅。咁你好真誠咁樣去分享你諗到嘅嘢，咁就 OK 噶啦。HR 問點解我哋公司要請人？跟住你哋話，我心諗呢個係咩問題嚟㗎？咁其實我諗佢係問錯咗嘅。HR 又好少問個 candidate 點解我哋公司要請人嘅，應該係話點解我哋公司想請你嚇？咁呢啲係好 typical 嘅問題啦。咁呢個唔係特別荒謬或者 funny 喎，即係特別 funny 嘅地方就係
HR 問錯咗咯，講錯咗嘢咯。不如講下，如果你發現 HR 講錯嘢，你點反應咧？其實你其中一個 option 就係可以輕輕帶過，即係譬如點解我哋公司要請人？點解你哋公司要請人？我諗你係咪想問點解你公司想請我啊？咁你去咁樣回應翻佢，跟住繼續大家嘅對談啦。又或者講一啲笑話嘅，譬如點解你哋公司要請人啊？我覺得你哋公司就係缺乏咗我呢啲咁嘅人才啦。不過咁樣講笑嘅啫，其實咧講翻即係正經，我相信你哋公司咧已經人才好鼎盛噶啦，人才濟濟噶啦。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咧，我好希望咧可以同咁多 professional 一齊合作，即係喺我負責嘅崗位、我負責嘅範疇入邊去貢獻一分力，跟住一齊做出一啲成績。咁呢個亦都係即係由講笑開始去再 sell 下自己嘅一個講法啦。下面如果你嘅同 team 同事有公主病，好難合作，又遲到早退，你接唔接受到呢個 HR 嘅問題？問個 candidates，問得呢啲問題咁實在，或者呢啲情景題呢，真係有機會係公司入邊存在緊嘅問題。你真係想俾個 heads up 或者俾個 alert 呢個 candidates，嗱，你諗清楚啊！我公司情況就係咁噶啦。如果你都真係有興趣 pursue 咧，你入到嚟就唔好同我 complain 咁嘅情況。咁所以呢，佢先會講到咁 specific 嘅啫。咁呢個當事人點答呢？點解你哋會容許一個咁嘅人留喺公司？咁樣反問，都唔係唔可以嘅，即係如果你覺得同個 interviewer 對談中間個氣氛好好嘅，你都真係可以有商有量咁問佢。不過你都要交足氣嘅喎，即係你要擺出一個好奇嘅表情啦，即係你唔可以係挑釁或者挑機嘅表情。哇，乜你公司咁樣嘅人都接受到嘅咩？咁樣即係唔可以用咁嘅語氣啦。咁可能你會請教佢嘅語氣啦，交少少氣啊。點解你哋會容許一個咁嘅人留喺公司咧？有冇咩特別原因嘅咧？咁樣咁可以先問一問嘅。咁但係如果真係要回應呢個有公主病好難合作遲到早退同事接唔接受到咧？咁可能你真係要問心啦。我亦都唔覺得一定要話接受到嘅，因為始終最後都係你去返嗰份工啊嘛。咁接唔接受到，合唔合作得嚟咧？最後你都係要自己硬食嘅。所以咧，如果你覺得你真係接受唔到嘅，你咪同佢講話咁樣好難合作。曾經你可能遇過類似嘅同事，最後你都係覺得即係公司係存在唔公道嘅情況，你離開咗嘅，咁你咪坦誠咁講。咁但係當然你咁樣講，承擔嘅後果就係可能間公司覺得你唔適合啦，或者唔考慮你啦。又或者間公司覺得好欣賞你，亦都未定嘅。佢覺得欣賞你好有立場，咁啊未定，可能會因為欣賞你 engage 你都未定嘅。咁所以好難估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覺得自己可以接受到嘅話咧，你都可以講話接受到嘅。咁呢個亦都唔係罐頭嘅 model answer 啊，即係你可以講話接受到，因為咧你曾經都遇過類似嘅情況噶啦，有類似合作嘅同事噶啦，你係點樣同佢合作到啦？譬如你自己做多啲啦，或者循線有佢啦，佢最後都會幫到些少手嘅。呢個你如果有經驗之談，你可以分享啦。又或者你係試過循線有佢都係唔 buy 你嗰套嘅，始終都係遲到早退好難合作嘅。咁你係做多咗好多，而公司又欣賞你嘅，跟欣賞你嘅付出嘅，欣賞你 fill 咗啲 gaps 嘅。咁所以你嘅 career path 喺嗰間公司嚟講都係唔錯，有晉升過嘅機會。咁呢啲嘅實際嘅例子，你亦都可以分享嘅。咁比較唔應該嘅回應咧，就係純粹答咗接受唔到或者接受到，跟住冇其他 elaboration，咁就會弱啲咯。好多時我哋都應該放翻啲實際嘅例子，特別係個人嘅體驗、個人嘅經驗，好似一個故事咁樣講出嚟咧，咁係最立體，亦都最能夠講到俾對方聽嘅。咁呢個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可以掌握下呢個答題技巧。好，跟住點解你會嚟見工？咁其實咧呢個問題係有好多個 format 嘅，類似嘅意思或者其他類似嘅問法咧，就係點解你會嚟見呢份工啦，或者點解你想轉工啦？確實 HR 又好少，即係好少個背後意思咧係話點解你需要一份工，因為咧大部分人都需要工作噶啦，無論係為入息、為生存、為生活都係需要工作噶啦，又或者錢銀唔擔心，但係都要打發時間，或者想有啲貢獻，有啲 achievement，覺得自己有啲用，或者學一啲新嘅嘢，有啲體驗，都可以係想揾工嘅原因嚟嘅。咁所以呢個嘅回應就係，我諗你都係想知我點解會嚟見呢份工，點解對呢份工有興趣啊嘛。跟住就繼續講你點解有興趣咯。好啦，見一個老闆，你間中學我知道喺葵涌，校風好差嘅。當事人就咁答啦，我嗰間喺沙田，唔係葵涌，可能誤會咗。個老闆就話，總之你間中學校風好差啦。補充就係間公司係觀塘，咁其實間公司喺邊區亦都冇乜關係嘅，主要就係老闆咩人都會有，咩風格嘅 HR 你都有機會遇到，咁所以又唔好因為對方 comment 你嘅學校、你嘅校風而有咩 hard feeling。其實着眼點就係在於呢個唔係太影響你揾唔揾到呢份工咯，除非個老闆真係好偏頗，覺得個校風唔好嘅，出到嚟嘅學生都唔好。咁既然佢 CV 都睇咗，都叫你去 interview，咁基本上呢個應該都唔係一個難關或者一個決定因素啦。咁不如將個話題轉移翻，講下大學啦，即係我哋大學生活係點啊？如果做咗幾年嘢嘅，咁其實唔使再講學校生活添，講下不如講下工作經驗啦，帶翻個話題去講翻即係相關啲嘅嘢咯。
咁呢個回應方法，不過呢個我都同意係幾個題目係咩？幾荒謬係嘛？幾荒謬嘅問題或者啲對答嚟嘅。HR 問我哋公司有 OT 文化，你接唔接受到？哦，OT 呢樣嘢已經喺我嘅網上課程入邊咧，係其中一個經常會問到嘅問題噶啦。哦，有趣嘅原來係下面啊。當時人就答冇問題啊，我仲可以有更多時間同機會學嘢添。HR 就話睇你個樣放咗工之後都冇人約冇嘢做噶啦。哦，咁呢啲係 HR 片面嘅觀感啫。咁其實唔需要特別回應嘅，笑下咪得咯。講真，即係講到尾咧，喺 interview 入邊，我哋都冇需要對 HR 嘅態度咧係太上心。始終咧冇禮貌嘅人係佢，唔係自己。佢冇禮貌亦都唔代表我要冇禮貌嚇。咁呢啲唔使對等嘅。HR 話：我見到你 CV 上面有寫你識韓文，可唔可以用韓文結合你嘅職位做一段 role play？咁當事人咧就 role play 咗酒店 check in。HR 問點解你後面一定要加搣嗒搣嗒？咁當事人就話：哦，呢個係韓文入邊嘅敬語，做服務業嘅話咧一定要講嘅。HR 就話：哈哈哈，其實咧我唔識韓文，淨係想睇下你嘅程度去到邊。哦，咁呢個咧就 illustrate 咗俾大家睇咧。其實 HR 有時真係唔識你講嘅嘢嘅喎。咁但係佢主要咧就想睇你態度啦，你表達成點啦，你係咪可以同佢溝通無間啦？咁呢個 candidate 係一個幾好嘅示範喎。佢回應咗個 role play 啦，真係演繹咗出嚟啦。跟住對於 HR 再 follow 嘅問題咧，佢又好有耐性咁樣去解答。咁HR 亦都好坦誠咁樣同佢講：我唔識㗎，不過想睇下你嘅程度去到邊啦。咁如果個 candidate 想再繼續呢個對話嘅，就可以再 reinforce 一下啦。其實韓文對於做酒店呢一個崗位，其實都好有用㗎。遇到有啲咩客人啊，或者之前有啲咩經驗啊，都係嗰句啦，係可以用一啲 example 啦，或者實際嘅你遇過嘅經驗，以故事嘅形式講下，去加強呢個印象。又或者你覺得已經傾韓文傾到差唔多啦，你仲識其他語文嘅，你又可以轉個話題。其實我韓文嘅程度都唔錯嘅，兼且咧我仲有啲乜乜乜乜嘅經驗添，或者兼且咧我仲識法文添，咁你又可以再 sell 下你自己嘅其他 skills 啊。HR 問：咦，你畢咗業成個月先揾工，點解嘅？咁當事人話：我去咗個畢業旅行。HR 話：係啊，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喺呢個旅行學咗啲咩？咁我覺得好正常嘅對談嚟嘅啫，呢個唔算係乜嘢奇怪啊，或者乜嘢荒謬嘅問題啊。純粹係好想了解下你個人咯。你喺畢業旅行嘅時候 grad trip 啊嘛，即係見咗啲咩啊？對你人生有咩啟發啊？有咩體驗啊？有冇識到新朋友啊？當然更加勁嘅咧就係如果你可以講到對你將來做啲乜嘢啟發咗你啲咩方面。對你將來做嘅嘢有啲咩幫助，又係好老土嗰啲咧。咁但係如果你可以講到，咁咪分享下咯。咁你又唔好淨係講前面啊，我識咗唔同嘅人，跟住就停咗，等人哋去估啊。咁你係咪想講話自己溝通技巧提升咗咧，或者識得同唔同嘅人相處咧？唔好等人哋估啦，咁自己講多啲，分享多啲，即係誠懇咁樣咧，去喺 interview 入邊去分享自己嘢咧，係好事嚟嘅，係會幫到手嘅。HR 點解我哋公司要請你？呢個係好 typical 嘅問題嚟嘅喎，唔係荒謬問題喎。咁當事人就心諗啦，你請都唔請我，點知我貢獻到啲乜？我符合你基本要求，對答又正常就得啦。最後我就答啦，因為我理解到貴公司想揾嘅人嘅條件，我都有，所以嚟試下。有一個笑面，我都欣賞呢個當事人啊，佢嘅回應好得體啊，即係佢心諗一套，但係講嘅嘢另外一套。咁其實 interview 有時就係咁噶啦，意思係你心諗嗰樣嘢，你都要篩選過或者過濾過，或者包裝下先至講出嚟。你又唔可以直不甩咁樣咧，諗到乜嘢就講乜嘅，咁都要 pro 少少或者 pay 一啲 respect 啦。咁所以呢個係經常問嘅問題嚟㗎。點解我哋公司要請你？當事人心諗你未請我就唔知道我貢獻到啲乜。咁 that's why 就係有 interview 咯，就係大家初步了解下，好似相睇咁樣啫嘛。你都唔知對方係咪同你夾得嚟傾得埋，咁但係總要有個開始，大家互相開始去了解一下先嘅。咁 interview 大家都係搏一鋪啦，以短時間入邊嘅認識去決定大家長時間係咪 commit。咁所以唔淨止你 take risk 嘅，或者你擔心返咗一份復工嘅，公司都好驚請錯人嘅。咁呢個就係 HR 遇到嘅難題或者一啲嘅心態啦。好，咁碌咗一啲啦，咁我諗太長啦，呢個 Flash 大家有興趣可以喺 Flash 嗰度去再睇啦，因為我都覺得有啲都真係幾有趣嘅。今次先講到呢度啦，歡迎瀏覽我嘅網站了解 career coaching 嘅服務啦。如果喜歡呢個 video 或者我 live 嘅話咧，都希望你可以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咁下次有其他 video 再講其他揾工、見工、返工、轉工話題嘅時候咧，就再見大家啦，拜拜。